嗱，姐姐呢度成堆同齡員得我一個女人咋吓？你冇侮辱我啊！我講同老公係同咩人？我同老公都未必講得出啊呢啲嘢。你同你老公話啊，你今晚好掂啊，咁啊好正常嘅。我都唔會講，我講唔出口呢啲嘢。就算講得出口，呢啲都唔會喺微嗰啲小微上面講，都會兜口兜面講兩公婆。係啊，你呢調解員你仲教壞佢添。好彩我知道唔係教壞，咁依家係冇人信你老婆啊，其實係。真係冇咪係咯，啊，張仔。正常邊個會咁傾偈係咪啊？我真係冇出軌我家公啊！你哋真係誤會我哋。哥哥，我哋唔係教壞佢啊，我哋係同佢講明，我哋冇一個人信佢啊。係啊，咁咪我哋係企係咯，喺你呢邊啲嘢講出嚟都冇人信啦，係咪？你當我冇講過唔得咩？我又冇做過。你係做過冇認，做過我真係冇出軌啊！真係冇出軌我家公。係你自認為你偷食唔識抹嘴啊！你偷食唔識抹嘴啊！老公，你要相信我，我係愛你個。你覺得我係你傻鳩愛佢你就能唔好同呢啲嘢都唔信，你同邊個講都唔信啦，何況我？你真係當我戇鳩嘅？根本都冇，係。唔係咁，你解釋咯，你解釋都解釋唔清楚，你又話冇。如果我出軌定我家公，我飲水強死，我食豆腐啃死。我真係冇同我家公發生過任何事啊！你咁樣都夠膽發誓啊？我聽我家公咁老，我做乜嘢冇咁發誓？我家公咁老，我有可能會中意佢咪咯？即係我話俾你聽咧，有兩個成語係小學嘅時候學嘅，第一個係掩耳盜鈴，第二個咧係此地無銀三百兩。嗱，我俾你嘅建議啦，其實講真嗰句啦，你哋又冇細路係咪先？你哋冇細路，其實你哋都係輕手輕腳嘅。如果你話你哋有細路就話啫，咁啊其實依家比較直接嘅方法就係你直接嫁俾你家公，咁就 perfect 啦。我要搞，我都揾一隻年輕過來搞啊，係咪係？你跟住係想勸我離婚咩？咁你真係聽唔明，我都話你唯一我點會中意我家公呢？我跟我家公相差你20歲。如果當時，你咁樣你講，其實我依家明，你就當我一時腦發熱亂講話得嘛？我真係冇跟你繼父做過嗰啲嘢。冇，我諗起呢啲嘢我都覺得核突啊！我琴晚嘅夜晚都想嘔出嚟啦。呢個哥哥，我問下你，你阿媽今年幾多歲啊？喂，我跟我家公，我一見我家婆點算啊？我真係一啲都冇會中意佢噶。唔係呢個男匿名，我想問下你，你阿媽今年幾多歲52歲啊！咁你阿媽應該未停水停電㗎係嘛？呢啲我點知啫？呢啲嘢係咪？我又唔係佢係咪？你問呢啲問題啊！你戇鳩囂嘅。咁我想問下你，嗱，我唔問你呢個問，算我問錯咗。我想問下你，你阿媽知唔知道呢件事啊？你話而家嘈成咁啦，都要話離婚啦，你話咧？咁算數啦，放生佢哋兩個算啦，真係最完美㗎啦，其實啊。依家唔係佢唔放生，係呢個女嘅唔放啊！你繼父今年幾歲？呢個女嘅唔肯放啊！我都係諗唔明白嘅。唔係啊，我問你，你繼係我老父今婆嚟年幾歲？嘅，點解同我繼父搞埋呢啲嘢？諗起身都核突。你繼父今年幾歲？你講啲新啲㗎啦，你唔好講成日講嗰啲啊！我問下你，你繼父今年幾多歲？50啊！話你阿媽仲老過佢啊？我愛你，老公，馬可以離婚㗎，老公。咁你老婆有冇30歲啊？你講呢啲好核突啊！咩愛我，你仲搞呢啲嘢？我家公成陣含老人傳媒，我一啲都冇會中意佢個。你點知佢成陣老人傳媒嘅？解釋唔清楚啦！你成日控埋去問啊？咁啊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你嗰個繼父都不是什麼好鳥嚟嘅喎。佢係唔係我選擇嘅大佬？
我媽生我出嚟啫，佢選擇嫁俾佢，我都冇辦法㗎。我問下你阿媽同你繼父有冇生個細路出嚟啊？有個妹啊，生過一個啊，女嚟嘅。女嚟嘅。咁啊，其實你阿媽都好傷心嘅喎，咁樣嘅喎，真係喎。即係如果你阿媽同佢冇生個細路出嚟就話啫，係咪先？生個出嚟嘅話，對住佢都很惡心㗎。反正而家搞到一鑊泡咁啦，家唔似家樣。都係一家人抬頭唔見低頭見，肯定會聞得到嗰陣味個。佢行幾過我都會聞到個。即係我都話你唯一洗白嘅機會就係生出嚟等我做 DNA 啊，等你咁樣你老公就有可能唔同你離婚。但係你如果你絕對唔生出嚟咧，就呢件事係絕對冇得掹嘅。其實講真嗰句咧，生出嚟做 DNA。呢個哥哥，我同你講，依家你都唔知，即係講真嗰句咧，你都唔知點樣去面對你個繼父同埋你嗰個你係啊，你點樣面對佢啊？媽，我都叫佢生出嚟啦，係咪？呢啲嘢講正句嘅，我又唔係屈佢。你話係一時懵咪閉，而家有機會俾你澄清，你又唔肯做，係咪？哥哥，我想問你一樣嘢啊。咁如果生出嚟係你嘅，但係你接唔接受到佢哋兩個發生過呢啲咁嘅事啊？肯定心裏有刺啦，但係話至少要肯定到呢個細路係我嘅話，即係話仲冇咩？而家佢呢啲態度係咪？咁你你到時啲人有啲嘢係咪？咁你到時如果係咩嘅話，你去做個穿刺咯。你嗰啲人真係蠻不講理，我都講我身體冇好，我又食啲藥。到時生嚟點好，萬一畸形點好，我都話我食咗我話感冒嘢俾你聽啦，啊！食中藥唔會畸形噶。你有冇常識嘅咧？係咪都畸形？食中藥必然畸形噶。你問下醫生啦，食咗感你冒藥真問下啦，係食中藥冇邊會畸形好喎。噶？最基本嘅醫學常識嚟噶啦。你嗰啲都係補藥嚟嘅，補藥點樣畸形啊？其實可以，我係食西嘢啊，我係食西嘢啊。誒，其實生咗出嚟可唔可以西藥驗㗎？個感冒嘢啊，你唔要可唔可以驗㗎？都可以驗㗎，係咪啊？唔可以，你唔要嘅時候都可以驗㗎。哥哥，係啊而家就係佢都唔肯去，佢個態度應該係有問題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都係咪哥哥講我食咗藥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食嘅係西藥感冒藥，我都係摸成哥哥，我搽到嚟。想同你講一樣嘢就係，佢如果唔想要嘅話咧，呢種情況都可以驗。咁嘅就係咯，而家佢嘅態度我就係咁。你話你只係同佢傾下，但係而家你俾我明明我態度係啩，我懷疑嗰個係咪我嘅，你又唔肯攞證據。而家就話，比如話而家有嘢可以驗得出嚟，你又唔肯做，一句話你就回絕咗我，係咪？如果係你哋，佢仲點諗啊？係咪？你都唔係傾咁簡單，我懷疑都做咗添。有乜嘢好厭㗎？你今次係冤枉我都講我冇背叛你，我又冇狡辯。姐姐，你係咪唔想要先？依家係咪你？唔係，依家係咪你話唔想要先？係，因為我食咗感冒藥，嗱，我你食食咗咗感冒藥。藥，你唔想要可以，你到時即係話搞掂咗，然之後再驗一驗咯。你爸爸俾你五個月俾5000蚊我，你俾幾多？我只不過係為咗打好關係嘅啫。你